大家好，我係阿四 Y.C 啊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玩呢個蛋仔派對啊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遊戲啦。咁咧我哋今集咧就第一集咧就簡單咧就介紹下呢一個世界啦。咁因為咧我就係未玩過嘅，我就今次係第二次玩啦。我之前咧都體驗過嘅，只不過咧冇帶大家去錄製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錄製。我個信號係穩定嘅。OK 啊，咁我而家就喺呢個世界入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有好多嗰啲玩家喺度嘅。咁我就係黃色啦，黃色咧係男仔最好嗰啲用嘅。有金幣。咩啊？呢個邊嚟㗎？星願彩虹橋禮盒啊，雙城。我唔使啊，多謝。哇！好人，即係好人喎。哇！哈哈哈哈！即係有爆炸嘅色痕。咁而家有少少 bug 啊，因為我有個連線嘅問題嘅。我就拿不知啦，我就講呢度獲得咗呢一個咧，就使用佢之後咧，喺度 3、2、1咁度可以翻落嚟啊，就唔使再用嗰條上嘅扶手電梯嘅，因為嗰條扶手電梯係上嘅。呢個叫做咩嚟㗎？哦，可以加速！哇！真係可以加速喎！仲有呢個可以滾輪啦，即係可以碌去呢一個扶手電梯嗰度嘅，咁都可以炸啲人啦。呢件事炸會被拖人講心 yes。喂，再碌，我嘅連線咧就已經好咗啲啦，係啊。咁呢度又有個摩天輪啦，坐唔坐得㗎？跳？係坐得㗎喎，我企喺度啊要。先啊，熱燒係咩嚟㗎？唔使。你可以喺呢度盡情玩又得，又可以去睇演唱會又得。其實咧，你啲蛋仔派對咧最好嘅嘢就係呢個。呢個喺呢度玩㗎就係。摩天輪滾落去，哇！滾落去，滾！我都唔會太遠。咩嚟㗎？點解經過都冇音樂嘅？咦？我點解跑得咁快？我同呢個炸羅恩。咦？有先啊！哦，yes！我炸咗一個人。我已經炸咗一個人。我哋就睇下呢個 Egg Party Camp 開始答題。先啊！連續一週一堂上班，裝備終於上到。你通常會我哋就前往下一個圓圈啊！我啱啱係答咗 C 嘅。睇下先啊！被一張樂園吸引並遊玩啊！我覺得場景好靚啦。呢個唔啱錯嘅。蛋仔下個月有出新玩法，你想嗎？
怎麼玩要花錢嗎？最後一題。玩法上線人氣火爆需要排隊，我會回頭再看啦。仲有3個，我哋一個到之後就仲有3個。睇下先啊！戰鬥準備階段，面對陌生隊友，我會主動同佢打招呼啦。如果大家想認識新朋友，就梗係同佢打下招呼，傾下偈啦。4人對戰即將開局，好友小 A 掛機不準備，作者認為會等5分鐘啦，應該會，我就覺得應該會。我睇下先啊。進入槍戰局，你會有啲咩準備？隨便上咗一個木機。你贏了，好朋友輸會你會。哎呀，梗係 C 啦，C 係最好嘅答案。先啊，有乜就搞掂晒所有啦。然後就滾圓圈，滾呢個人。即係滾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同大家玩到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下次就再玩多啲啦。鍾意嘅話，你 lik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